好，第一 part 叫三高好驚啦。咁點解三高好驚咧？首先咧就係、其實好多人咧都唔清楚究竟係乜嘢係三高嘅喎。即係成日有病人咧嚟睇，我話喂有啲咩病啊？佢話三高嗰啲咯。咁即係三高即係咩啊？咁知唔知咧？其實即係話係高血糖、高血脂同高血壓，即係包括係糖尿病啦、高膽固醇啦，俗稱高血壓啦咁樣。咁乜嘢係糖尿病前期咧？其實就係糖尿病喺正常水平以上，但係又未達到糖尿病嘅水平嘅糖尿前期。咁佢通常係冇症狀嘅，要通過抽血檢查先至會發現嘅。咁所以點解而家有呢個計劃同埋政府嘅CDCC 慢性疾病共同治理先導計劃，即係俾一啲完全冇症狀嘅人去早啲及早發現自己有呢個問題而係去處理嘅。咁前期糖尿病咧，顧名思義就係未到糖尿嘅水平嘅，佢嘅空腹血糖會喺6.9或樓下啦。或者如果仲有人會做2個小時嘅飲糖水再測試嘅話，而家比較少做噶啦，因為咁就係細過11.0或樓下啦。糖化血色素即係我哋平時講嘅話血糖3個月血糖水平，咁咧就係低過6.5或樓下嘅。咁呢個就叫做前期糖尿病啦。咁前期糖尿病裏面咧，其實心臟病風險咧已經係慢慢增加緊嘅，咁慢慢增加緊㗎啦。咁有啲咩風險咧？就係譬如佢哋屋企人有糖尿病史啦，超過咗45歲啦，超重啦，食煙啦等等，都係會有增加糖尿病前期嘅風險嘅。咁因為佢冇症狀咧，所以及早咧去篩查咧係好重要。咁糖尿病咧就係比前期糖尿病嘅血糖更高啦。咁空腹血糖就超過7啦，飲完糖水之後就超過11.1，或者糖化血色素多過6.5，咁就係糖尿病啦。咁糖尿病咧其實有分1型同2型嘅。1型咧就係其實佢係一個基因問題嚟嘅，佢天生咧就係唔係好足夠胰島素，或者甚至係冇生產呢個胰島素嘅。咁通常即係好細個咧就會發病噶啦，而佢哋終身咧需要打呢個胰島素針咧，先可以維持到生命嘅。咁第二類咧就通常都係比較遲發病嘅，咁就係一個胰島素抵抗啊，即係咧身體對胰島素嘅反應唔好，同埋相對咧係唔夠胰島素產生嘅，通常就係年紀大咗個胰臟咧分泌就差啲啦咁樣。咁佢通常咧係同比較肥胖嘅人有關係啲嘅，因為肥胖嘅人咧個胰島素抵抗咧係比較犀利啲嘅，即係身體咧會難啲對嗰個胰島素咧有一個好嘅反應。好啦，呢度再講多少少乜嘢係胰臟，乜嘢胰島素，咩血糖啊咁樣。胰臟其實咧就係喺我哋個肚上，肚上面嘅近背脊嗰邊嘅一條打橫嘅器官。我相信我記得以前咧，應該媽媽係叫佢做橫鴉腸嘅，應該係啊，係咪咧？唔記得咗啦，豬橫脷唔記得咗啦，係啦。咁總之咧就好似條脷咁喺我哋背脊嘅。咁胰島素咧就喺呢個胰臟嗰度分泌啦，跟住咧喺我哋嘅細胞就做啲咩咧？就係其實平時啲血糖咧走唔到入我哋細胞噶，咁佢就有道門嘅。咁道門要開嘅話咧，胰島素就係嗰個鎖匙啦。佢要將呢個胰島素擺落喺呢個鎖匙窿裏面，道門先會開，血糖咧先會走入嚟嘅。咁如果血糖唔識走入嚟咧，咁出面血糖就會高啦，形成糖尿病啦。係啦，要有個窿，要擺條鎖匙入去啦，先可以開到門。咁一型糖尿咧就係個胰臟咧分泌唔到或者唔足夠嘅胰島素，咁所以咧冇鎖匙佢就開唔到門啦。咁所以咧就要我哋俾翻啲藥佢，俾翻啲胰島素打入去，等佢可以識開翻到門，啲血糖咧識得走入去個細胞嗰度，咁就唔會留喺血液裏面。咁二型糖尿病咧就係有2個原因啦，一係咧就係年紀大咗，開始個胰臟咧個功能冇咁好啦，開始分泌嘅胰島素唔足夠，又或者咧對胰島素嘅反應減少啊，即係佢開咗鎖匙之後咧，佢一係咧就唔係開到，有時開到，有時開唔到，
又或者唔夠鎖匙，等啲糖咧就入唔晒嚟啦，唔係好似平時咁啦。咁二型糖尿病咧，頭先講過，其實都係同遺傳同埋生活方式咧兩個主要嘅因素有關係嘅。咁即係譬如咧話，對唔住，如果同冇糖尿病史嘅家人冇糖尿病家族史嘅人相比咧，糖尿病患者嘅直系親屬，直系親屬嘅意思即係你嘅爸爸媽媽、兄弟姊妹同仔女，佢哋發展成為二型糖尿病嘅風險咧，其實高咗5至10倍咁多嘅。咁而且患糖尿病嘅人咧，屋企人咧好多時都有埋其他呢個代謝嘅新陳代謝嗰個問題嘅，包括譬如高膽固醇啊、高三酸甘油脂、高血壓或者肥胖呢啲咧，通常都係一個cluster 咁樣出嚟嘅。咁除咗基因之外，其實當然同生活方式亦都有關係。咁譬如唔健康嘅飲食啊、唔夠運動啊、體重增加就會增加二型糖尿病嘅風險啦。好似頭先咁講，就係如果咧太肥嘅話咧，身體對於糖尿嗰個胰島素分泌嗰個反應咧就會差啲嘅，即係嗰個胰島素抵抗嘅問題。咁高血脂啦，高血脂又係啲咩嚟嘅咧？其實就係我哋睇嗰個化驗報告咧，我哋成日都會睇到咩叫 LDL， 咩叫 HDL 咧？其實咧 LDL 咧就係低密度脂蛋白，俗稱嘅好膽固醇。咁俗稱嘅壞膽固醇，呢度唔好意思，呢度寫錯咗，呢個係壞膽固醇，上面嗰個係壞膽固醇。咁壞膽固醇顧名思義咧就係越低越好嘅。咁一般人咧就要低過3.4啦，最好。如果冇心臟病嘅糖尿病患者，一般糖尿病患者最好要低過2.6，因為糖尿病已經係一個心臟病風險嚟噶啦，所以膽固醇咧希望再低啲，咁就要低過2.6。如果有心血管病患者，即係譬如中過風啊或者心臟病發過嘅話咧，咁佢個壞膽固醇值咧希望低過1.8嘅。咁另外三酸甘油脂咧，亦都係一個會影響到心臟病嘅風險嘅因素啦。咁但係佢嘅影響冇咁大嘅。雖然最好三酸甘油脂嘅值咧係低過1.7，但係一般嚟講咧，我哋會三酸甘油脂嗰個5咧，先至會考慮食藥嘅。咁佢個影響因為冇咁大。咁 HDL 即係高密度脂蛋白，俗稱呢個就真係好膽固醇啦。咁顧名思義，好膽固醇咧就係越高越好啦。男性咧希望至少有高過1.0，而女性咧要求會再高啲嘅，希望至少有高過1.3咁樣嘅。好啦，頭先講咗兩高啦，一個係高血糖，一個係高膽固醇，第三個係高血壓。咁咩叫高血壓咧？而家咧其實正常嘅血壓咧最好就係低於120/80，即係110幾啊、70幾啊，呢啲咧就為之正常嘅血壓。其實咧高過呢個度數咧，其實已經係高血壓噶啦，已經係血壓偏高或者高血壓。咁第一級嘅高血壓即係就冇咁犀利啦。譬如個上壓啦，俗稱收縮壓，即係上壓啦，仍然係低過140嘅。下壓舒張壓係低過90嘅。咁再超過呢個度數咧，基本上就一定要食藥噶啦，因為已經高咗20度以上。咁有時譬如見到啲血壓好高喎，幾時就真係要去醫院咧？其實就去到180、120，或者咧你又唔舒服，譬如一啲中風嘅症狀啊，心臟病發嘅症狀啊，當然就要早啲去醫院啦。否則咧，如果你冇事冇幹冇唔舒服，咁血壓高於180、120咧，就最好咧就要揾醫生求醫啦，即刻。咁糖尿病患者因為佢已經係糖尿病本身已經係一個心臟病風險，所以佢要求嘅血壓咧比其他一般人咧會高啲嘅。糖尿病患者希望自己嘅血壓咧會所有時間或者平均值都要低過130/80，否則咧就應該要食藥干預噶啦。好啦，其實點解要咁驚咧個三高？因為呢啲病症咧，其實大部分都係無聲無息噶，大家唔驗唔度咧，係唔知道自己有高血壓、膽固醇、糖尿病嘅。咁因為呢啲咧都係一啲好當佢早期發生嘅事咧，係冇任何症狀嘅。咁但係咧，一旦有症狀嘅時候咧，嗰啲症狀已經表現為一啲併發症，
嘅時候咧，就已經太遲啦。因為有時呢啲併發症咧，可以係唔知道，即係已經係唔可以逆轉嘅。咁包括咩叫唔可以逆轉咧？即係譬如心臟病試過有血管塞咗啦，血管塞咗嘅話，心臟嘅肌肉咧可以壞死嘅。咁中風咧，腦嘅組織可以壞死啦。咁等陣咧，亦都會再講多一啲咧關於糖尿病嘅併發症，咁係嚇下大家先嘅。咁另外咧，點解會咁擔心咧？就係嗰個風險咧，每一樣嘢嘅風險唔係一加一嘅係二咁樣嘅，可能係一加一等於三咁樣嘅。即係糖尿會增加心臟病風險啦，血糖又會增加心臟病風險啦。但係佢哋一齊咧，可能係3倍增加心臟病風險咁多嘅。咁所以咧，每多一個，我哋就越嚟越緊張噶啦。係啦，頭先講過啦，糖尿病有啲咩併發症咧？其實糖尿病、高血壓、膽固醇咧，主要都係控制啲血管嘅。咁血管咧有分大血管同細血管啦。大血管咧，如果塞咗嘅話，就可以引致中風啦。心臟病即係俗稱嘅心臟動脈粥樣硬化，即係咧供應心臟嘅嗰幾條血管塞咗，心臟本身唔夠氧氣咧，咁心臟就會壞死啦。咁另外就係微型嘅血管咧，其實喺我哋嘅腎嗰度好多嘅。咁如果個腎唔夠供血咧，慢慢嚟講咧，個腎亦都會衰竭。咁長遠太差啦，就要洗腎啦。眼睛個視網膜亦都係好多血管嘅，咁唔夠血，咁佢就會有視網膜病變啦、白內障啊、青光眼等等啦。神經線病變包括譬如手腳麻痹啦，甚至係好痛啦，痛到瞓唔到覺啦，呢啲都係一啲糖尿病唔受控制嘅併發症症狀嚟嘅。咁其實仲有好多噶，即係譬如糖尿病患者會容易啲蛀牙啦，會容易啲皮膚有受感染啦，容易啲傷口比較難愈合啦。咁尤其是如果個感覺唔好啦，因為個神經線受損，感覺唔好，有時咧腳嗰啲皮膚有傷口都唔知喎，咁就會容易啲引致一啲併發症，譬如傷口感染啊，或者好難好啊咁樣。咁係啦，咁咧所以咧其實三高咧確實係真係好驚嘅。